曾經懷疑過呢一個物管嘅板塊嘅，即係覺得龍頭阿媽唔掂。之前係咪你仲話喂點揀揀龍頭阿媽嗰啲照住就得㗎啦？跟住喂成個內房板塊碌落嚟嘅時候，哇！你會唔會連物管都唔得㗎咁樣？但係原來咧之前更加多人就錯過咗呢一個升浪，跟住就哎呀，總之當其時信啦，原來物管係會冇事㗎咁樣。你見到個升幅係跑贏到黐咗線嘅。啊，咁喂，呢一水其實有人講緊，今次都似啲頂頂地回落嚟嘅。咁係咪一個即係重複翻呢一個嘅話題，又或者諗法？我諗其實每一次咧都有少少轉變嘅。例如話好似之前冧落嚟有一次比較勁嘅，就2019年啦。咁嗰次就大家開始見到啲房地產銷售減慢啦。因為當時其實咧上市公司又唔係咁多，咁然後當時嘅物管公司咧都係好靠阿媽去俾項目嘅。咁大家見到喂阿媽開始唔得喎，個銷售增速減慢，因為2018、2019年個銷售好勁嘅房地產，咁嗰間都話升七成啊，一倍啊，倍幾兩倍嘅合同銷售，跟住阿媽唔掂嘅時候，物管得唔得咧？咁嗰係第一次啦。驚咯。咁跟住到第二次咧，其實係舊年去到下半年，下半年都回過一陣嘅。咁就見到啦，後年就開始唔係驚，因為都有三條紅線，各方面嘅都已經見到啲銷售慢曬噶啦。就唔係驚嗰樣嘢，係驚拼購越嚟越貴。咁舊年就去到見到有一下咧，就咦拼購下下都買到十幾倍先買到嘢喎，咁太貴啦！我啲本身而家啲中小型嗰啲都係講緊 trade 緊廿倍咁樣，買個十幾倍公司反而好似好無聊咁樣啦，係啦，即係變咗對 EPS 嗰個每股盈利冇增長，冇增長喺度喎。咁個問題就係、又見到呢個係第二個隱憂，咁開始慢慢過啦，原來發覺開始大家啲物管公司就識得走位啦，咁唔一定淨係要去買住宅，可以買商業啊，買政府嘢啊，買教育相關啊，好多嘢咁樣唔同嘅嘢買，咁跟住見到大家搶嘅又開始搶得散咗，咁變咗個拼購嗰個估值又回落翻嚟，即係可能而家十幾倍公司買八倍七倍公司，咁都抵玩啦。咁所以今年就開始個舊年開始嗰個隱憂就過咗啦，原來個增長又勁喎，今年上半年又升一陣啦。咁而家開始，我覺得如果你話重複翻，係咪話因為房地產打壓政策各方面會導致拉低咗而家物管板塊啲情緒咯？我覺得其實係好事嚟嘅，係嘛？大家都有機會買咯，因為暫時我哋見到其實應該今年上半年嗰個業績仍然係幾唔錯嘅，因為特別今年啦冇疫情，唔係疫情啦，或者起碼緩和咗啦，叫做國內都受控啦。咁加上舊年上半年係一個基數嘅問題啦，咁今年上半年業績嘅增長應該起碼七月底八月應該有一波盈起潮嘅。